司啲人都幾自戀，去到邊都要自拍。喂，做乜嘢啊？自拍。Jackpot。你知道啲咩？你还记得Jones跟老板说过什么吗？愛與代碼共存亡。没错，如果我就是 Jones， 我一定把代码放在身上，甚至刻在身上。紋身。 But the thing is, this nerd ain't got no tattoo. 再看这张，有什么共同点？佢戴住同一塊佛牌，咁但係如果佢真係中意塊佛牌咧？你再看这张，李总说过，这 Jones 喜欢去海边晒太阳。一个 nerd 去晒太陽帶着佛牌，咁可能咪曬咗個好核突嘅印出嚟咯。呀，即便如此，他還不把它摘下來，可見這個佛牌有多重要。咁我明。 No， 你還不完全明白，因為我剛才想到，我在巴朗那邊也看到過這個佛牌。 真係好靚啊！我同個宗師行緊嘅時候，我見冇人，我咪攞把菜刀嚟劈佢咯。點知一劈入唔到肉，原俾佛牌頂住咗。佢諗住掉頭走，我攞支槍懟冧佢咯。呢佛牌真係好靚。我帶出去。 佛牌，我們的線索。What I say? We hit jackpot, and we got hot pot. Ladies first。我爹哋媽咪咧想呢個週末約你同你屋企人一齊嚟我度食飯啊！係咩？喂，咁就好啦。我第一次嚟你屋企，我想問用人道方式去俾禮物啊，定係中國方式好啲咧？印度方式係點㗎？擺啲甜品啊，跟住係咯。甜品？爹哋媽咪會中意。喂！喂！咪走！唔喐啊！停手！唔好亂嚟啊！放咗佢！攞晒啲嘢出嚟。徐生，徐哥，使唔使我懟入去啊？得。查清楚。冇。唔喐啊！走！你冇事嗎？我 OK 啊，你有冇事啊？冇事啊。我哋去警署落分份口供先啦。好啊，你着翻件衫先。田威，你嚟到就啱啦。發生咩事啊？邊個要跳樓？你阿爸啊！咩話？你阿媽喺上面圈緊你阿爸，你快啲上去啦！係咯。我睇住架車。堂哥，你唔落得車㗎，好谷架撐㗎喎。嗰佢阿爸俾咁多，唔該晒。老公，你做乜嘢啊？你落翻嚟先啊！老公，你唔好咁樣，老公，你落翻嚟啊！阿仔，你睇下你老豆要跳樓啊！老豆，啱啱你嚟到，可以幫老豆收屍啊！到底咩事啊？係我太貪心，諗住個市穩定翻啲，擺咗6倍過間航運證，尋日跌咗9點，咁咪一開蝕咗啲啦，乜都冇晒啦！阿爸，你做乜要玩咁大啊？
我哋換咗咁大間鋪，每個月貸款貴咗好多啊！將啲錢抌晒落去股市度，我辛苦咗成世人啊！而家乜都冇啦。Uncle，錢冇咗可以揾翻噶咋？但係如果你有咩事嘅話，佢哋點算啊？係咯，阿爸，如果你死咗，飛個睇啊媽，吓，佢點會生活落去啊？我呢世人搏命揾錢，我為咗頭家，冇行差踏錯，點解個天要咁樣對我？你唔好理我啊，等我死啊嘛！老公你唔好咁啊，老公！你唔好理我啊，俾我死啊嘛！謝生，你冷靜啲，你聽我講幾句好唔好？其實我一直都好羨慕你，你有咁好嘅仔，咁好嘅老婆。你唔好理我啊，等我死啊嘛！跳樓嗰啲都係我啊！我老婆已經智障癌症啊，連我都唔認得啊！你明唔明白我嘅感受啊？點都好啊，鋪頭冇咗咪冇咗咯，股票冇咗咪冇咗咯，最緊要係屋企人，一家人可以整整齊齊一齊食。聽我講，為咗屋企人，唔好做錯事。老豆！唔好放手啊！我唔想死喺捉上喎。老公，你唔死得噶，老公，做咩咁傻啊，老公？我哋唔可以冇咗你噶，老公。土哥講得啱啊！我哋一家人仲可以喺埋一齊，可以從頭嚟過啊！係啊，老公，冇咗間屋唔緊要啊，我哋一家人可以從頭開始過，老公，你明唔明啊，老公？我哋可以翻屋企食飯啦，就係一家人。頭先情況真係好危險。你話錢冇咗就去揾過啫，第個人有咩事啊？最慘嘅係親。我阿爸冇事，真係要多謝堂哥。冇咁講，應該做嘅，係你阿爸福大命大運氣好啫。係咯，我都係咁講噶啦，一定係我新嗰個護身符夠靈。既然係咁，我一定要將佢放喺架車上面，咁就可以保佑我哋全家車。我而家就一定同我上車。好 Sir， 經過監聽同埋跟蹤，我哋可以確認個 HR 完全冇問題。我同阿琪而家跟緊個營運副總。根據智富 App 嘅總裁李毅詩嘅口供，加上 IT 部門嘅分析，已經搞清楚，如果打開咗智富 App 嘅後門嘅原始碼，所有用緊呢個 App 嘅股民，包括公司，都會即時不受控咁拋售股票。即係話所有嘅用戶都會變成智富 App 操控嘅喪屍咁，同一個時間不停沽貨，最後就會形成一個根本翻唔到轉頭嘅股市閃崩。周鴻綁架周世豪，目的就係逼周太出售所有財通嘅股票。而邊個出嚟救周世豪嘅話，周鴻就得邊個。結果只有兩個：一，香港所有富豪都唔敢出手；其次，就係香港四大富豪都俾人綁架，直接影響香港股市。佢哋咁樣做係幫智富收購財東而鋪路，等周太喺走投無路之下，焗住要揾李毅詩。最後智富用一個極低價錢收購財東，唔單止剷除咗競爭對手，仲可以喺短時間之內將智富一個用戶推到最高。跟住佢哋利用金融界嘅白人高層嘅死，嚟掩飾中資呢個金融核彈製造者嘅死。佢哋叫做蘭艾軍團，殺死嗰啲白人金融高管，一嚟咧係想喺表面製造族裔矛盾，迫使啲白人同國際金融資本全部撤出香港；二嚟咧係想巧妙咁掩飾瓊斯嘅死亡。佢哋係想通過瓊斯設計嘅源代碼去啟動智富呢個金融核彈。呢個先至係 EGM 嘅終極目標，但係呢個源代碼暫時係失效嘅，
所以周鴻而家正喺度揾緊新嘅源代碼。我哋已經非常接近真相㗎啦。嗱，揾出智庫後門密碼呢個任務咧，阿邵 Sir 你全權負責。 Yes sir。通知金管局呢幾日盡量阻止路易斯響股匯期3個市場攻擊。By time 俾多啲時間，警方嗰度做嘢。咁即係我哋而家最後嘅線索就係巴郎。宗師係點寫嘅？希雅，頭啊！你睇下呢塊佛牌係阿鐘生前戴嘅，係咪同阿威威而家身上睇嗰個有啲似？你哋講緊鐘書嗰塊佛牌？做咩？希雅殺死鐘之後，本嚟想將佛牌交俾周鴻，但周鴻覺得冇用，所以冇料到希雅就攞翻俾自己。頭啊！好明顯，而家威威身上戴緊嗰塊佛牌就係鐘生前嗰塊。Car recording control。Control Sam， 請講。咖啡到達案發現場附近，呢個核對報案資料。Over。Control Sam， 收到。已經確認持刀匪徒呢床，請即刻行動。Roger。警察，開門！警察，開門！哈三，你哋上當啦！哈哈哈！有人報警啊！九成玩嘢啦！伯伯，邊個叫你咁做？我唔識佢噶，佢俾咗1000蚊我，淨係叫我等到你哋嚟嘅時候就讀呢段字俾你哋聽啫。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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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哥，阿哥，誒頭，你點解會嚟嘅？我做咩事？入咁多架車，有咩司機啊？戴晒口罩，睇唔到。啱啱仲有人報假案添啊！奇怪。Hello，阿頭，你哋點解會嚟嘅？喂喂，希雅俾你嘅佛牌喺邊啊？我放咗喺架車度喎。攞嚟睇下。唔喺度啊！喂，企喺度！我哋跟蹤嗰個營運副總，一直同一個用男性頭像嘅人用暗語對話。經過破解，同佢對話嗰個人叫佢向券商散佈消息，做空股錢，所以我充分懷疑嗰個男性頭像嘅人就係安娜。我試下 hack 入呢個副總裁嘅通訊 app， 利用佢同人哋嘅通話信息，再鎖定對方嘅位置。盡快。呢個人好謹慎，裝幾層防火牆。揾到啦！呢度應該就係安娜嘅位置。喺呢度啊？係。靚仔，想食啲咩啊？喂，老闆，牛雜麵2碗啦，2碗牛雜麵。好，收到，即到。唔該。好，手機留喺車，翻去攞先。OK。Sorry。係。你好，牛雜麵到。咦，唔該唔該唔該。我食。幾得咁喎啊！
保护市民应该是何警官的职责吧？听说你在找我啊？嗯？你这个人有一点一直没变，就是老是喜欢拿枪去杀人。你看，你把我弟送走了，现在又想送我上路。但好在今天你不敢。嗯。如果你真係喺條街亂嚟，你信我即刻白咗你。立刻把我扒了！哇，真帅！但现在最不想我死人的就是你吧，何警官。我也死了，你什么都没了，而且明天会有成千上萬的人來當我的陪葬，多風光啊！保護我就好啦，你點都走唔甩。上面有面吃啊！何警官，我今天来找你呢，当然除了有好吃的面之外呢，就是要提醒你，你欠我弟的一条命，已经欠了很久了，是时候该还了，啊，有借有还，这才符合你的风格嘛。周唔同你喺面朗嘅 CCTV 已經調咗出嚟。佢喺6點方向走嘅，睇下附近畫面。睇嚟佢喺度做好晒功課，研究個 CCTV 啲盲點。佢走嘅路線全部都喺盲點區域裏邊。佢唔可能全日都盲點裏邊。根據今日着嘅衫，check晒所有 CCTV， 點都掛到行程。快！怎麼樣？你終於都翻嚟，過嚟睇下。我哋入咗佛牌裏面嗰組代碼，原來仲有一組密碼，估唔到佢留多手，今日真係俾佢玩死。Pat， 是在琼石他家找到的。我已經洗晒部 Pat 面啲嘢，都洗了。裏面都係得佢啲自拍照、銀行轉帳記錄同埋我哋通話嘅證據，呢啲全部都唔留得。轉帳記錄有找到銀行卡嗎？嗰張卡我 check 過啦，裏面都有唔少錢。給我！就靠你了 ，please， 知道吗？收我进去，试试看。OK， 原來密碼一直都喺我身上。聽日一開始我就會 upload 上去，到時就大功告成。好，就好好休息，好好睡個覺。明天，砰！
punch the backdoor code in at 9:30 when the stock market opens. You ready? Ready. We've got a cloud-based activation program running. The bomb will launch automatically at 9:30, releasing the backdoor. Great. Everything is ready, boss. Excellent. And I'll be over here dumping all the stocks to correct the market once the bomb is dropped. This whole Hong Kong stock exchange market will be done in less than 10 minutes. So the Hong Kong government has no trading curb or a time trading halt? Not in a million years. People's lives are at stake.收到。啱啱 CSTCB 已經將成棟大廈嘅門鎖密碼都破解晒，仲 copy 埋密碼。揾人守住窗口。老闆，冇咗呢入。Shit！ 停下！哎呦！原來呢個就係你真面目。真的。金融核彈已經停止咗啦。以防萬一，hack入佢 backdoor，改個密碼。收到。今日我非常之榮幸可以主持香港舉辦嘅金融峰會。呢一件係匯聚世界各地金融精英嘅盛事。今次峰會唔單止為金融界多方交流合作提供咗平台，亦都為大家探討未來金融趨勢提供咗寶貴嘅機會，具有重要嘅里程碑意義。所以我喺呢一度衷心感謝大家嘅出席。喂 ，IFC 個炸彈同金融核彈已經解除。唔錯。炸咗彈。何警官，你想知道炸弹在哪儿？想知道你老婆在哪？那该怎么做呢？按照老规矩，跪下来。又不是没跪过啊！跪一下，我就告诉你啊。你啲人要俾個伙計拉晒，我諗今日核彈都拆埋。行，安娜被抓了，那又怎么样？金融核弹没了，根本就不是我想要的。Who cares？我要的是你何浩輝跪下來。我跪咗，你都照撳掣㗎。真係要我跪你，你閒啲啦。
人，虽然是假的，但做的跟真的一样。3号车，哇，满载啊！想想，好几吨的炸药，要么是贵宾、何太太，然后你看到这个红色的按钮，按下去，会在 ，boom。但这些不重要，大家都找错重点了。重点是你，何浩辉，你才是主角。因为等会展没了，全香港都会知道，是你何浩辉害死他们的。我做这一切全部都是为了你一个人。不领情哎！你还一直问我，你老婆在哪儿？让我问你。我弟弟在哪儿？我从小跟他相依为命，他是我唯一的亲人。这个世界是邪丑陋的，很无聊啊！谢谢你，让他提早解脱。欢迎目标。那我现在也放不要谢我啊！我也让你老婆提早解脱。老聲，嗰邊，周紅，你投降啦！你唔使旨意離開呢個天台。你不是一直都想一枪毙了我吗？我要你亲眼看着你最亲的人死在你面前。弟弟，我來找你啦！點解架咖啡會喺度嘅？元朗好多劏咗警車，成車都拆嘅。火飛，即係 call control，疏散出面啲市民。何 Sir， 電話。喂，定定，何 Sir， 揾到阿嫂啦。個炸彈，炸彈開始倒數啦，你放心啦，
我哋一定會救佢出嚟。靠你哋。放心，我哋揾緊辦法。鎖匙。Sir，等插喺豬隔離先。對唔住，我要揸車上去先。叫佢上車，我幫上面收晒，冇時間啦。走。上車先，快啲上車！快疏散市民，保證大家安全啊！快啲疏散市民，快啲！哥哥，萬人安全，我好好睇住紅姐。頭哥，萬一有事，我退休計劃就攞晒㗎啦。一家人最緊要整整齊齊，再攰再辛苦，只要佢開心，心。如果市民受到生命嘅威脅，每一個警察都唔會傻，包括我。
What the hell just happened? Bomb didn't go off. Anna's in trouble. Mary! No worries. There's an old Chinese saying that says be prepared for any contingency. Let's restart the financial nuke, shall we? Shit. Shit, someone changed the password to the back door. They shouldn't be celebrating so soon. Today is the monthly stock index futures delivery day and I'll be dumping stocks. All right. Listen, everyone. Today is our final battle against the Hong Kong government, even without the nuke. So I want you to sell up all the stocks we have on hand and make sure that the index drops below 20,000 points by the end of today's trading session. Got it? Yes, boss. Then go, go, go!個市開始出現大量拋售，好明顯 EGM 基金出緊招。19,500點，今日守咩位？唔可以跌穿2萬。嗱，早半個鐘頭收市，守住2萬點，掉幾多，我哋接幾多。今日嘅市，大家都有目共睹。大家嘅公司能夠做到今時今日，全靠香港呢個地方。而家香港出現問題，我哋好應該企出嚟撐住自己嘅屋企。滔哥啊，你絕對可以放心。我諗我哋大家都已經準備好晒㗎啦。咁好，我哋就動用我哋所有嘅資金撐住個市。等陣，我有一個提議。請講。而家個市水分咁多，而且佢哋仲有準備，就算我哋不斷咁樣接貨，都係盲拳亂打，浪費彈藥。但係有班朋友，我哋可以好好咁利用。係邊個？全香港嘅股民。支付 App 呢個 App 其中一個設計嘅 logic 就係會推薦一啲當日升幅最大嘅股票俾啲股民。如果我哋集中火力去托住2隻股票，呢個 App 就會推薦呢2隻股票俾佢哋。根據個 App 以往嘅數據，嗰啲股民係會跟隨買，所以呢啲股民就會成為我哋好好嘅籌碼。所以我哋應該集中火力托住林山同埋梁山2間公司嘅股票，呢2隻市值最高嘅藍籌，咁守住2萬點就有希望。咁好，我哋即刻行動，開始。靜姨，係，你睇下嗰個致富 APP 咧，推薦咗咧臨時集團俾我啊！照佢哋推薦買嘅，肯定冇錯噶。時集團咧，好多人買噶，肯定冇問題噶。如果你入咧，我都入翻啲。好啊，好啊，咁一於今日我哋一齊去啦，好嘛？仲有幾耐？半分鐘。我頂2萬點，跟住有貨，一聲。收市。Yes。Damn it! Get out! Get out, everybody! Now!
但係 team spirit 係我哋做警察嘅常態。我好好睇住行車。Stop！